3、2、1，佢哋喺度走緊順風，唔係啊，其實佢哋可能 pack 緊嘢，機場羅乜間啦，好 cap 嘅個地圖。即係覺得要咁樣揸住嚿嘢，就好似喺度睇緊羅間。個天好靚啊！個天係屬於我哋。因為我哋要趕住喺太陽落山之前去，所以都要行得好快。하늘공원 저 위에거든요. 감사합니다.行山咁嘅款，但係好舒服咯，我覺得呢度。唔好意思，啱啱行幾百級樓梯好攰。人哋回程幾舒暢。我嚿大髀好痛啊！而家就可以搭車上去嘅，但係搭車要俾錢，所以就行啦。但係我哋因為有啲問時間，所以行得好快，跟住就好攰。我哋入咗，我記得呢嚿嘢叫天空鳥巢，係啊。跟住呢度好靚，勁靚咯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咧有好多好煩嘅細路，啲細路咁高嘅。我哋咧以為係9點3，跟住喺條大街度飛奔先上到車先發覺原來係10點先生。跟住呢個地鐵站又再次冇乜人。今日行咗，琴日行咗2萬幾步。放輕鬆。哦，見到啦。我圍住喺呢度。
部相機成日辛苦晒咁辛苦啦！我哋嘅酒店原來同啱啱間上樓下勁近咯，行咗一個街，唔係行咗過咗斑馬線之後，佢仲辣緊啊！你冷靜下先。我哋行過咗條斑馬線之後，就倒落去咯，好神奇！食唔切咯，其實我哋好靚㗎，影下而家埋嚟睇埋嚟揀，呢啲係 One Month 去完之後濕掟掟嘅泳衣，因為太濕啦，咁所以我哋要晾乾佢。跟住我哋諗到一個咁樣嘅方法，用呢嚿嘢勾到佢咁樣，咁樣，跟住但係又因為力上咯，咁點解咁咧？就攞條毛巾咁樣吊起佢，食住啲水，我哋真係覺得自己太神，講句嘢已經講唔到嘢啦，神到，太犀利啦！呢個簡直可以用王牌組合嚟形容。